3、2、1。Oh my god！夜媽媽咧想飲啤酒，跟住咧突然間諗起咧喺德國咧有一種傳統嘅飲啤酒方法。咁呢個叫 Bierstyle 嘅方法咧，就係將啲燒紅嗰個金屬咧擺落啲啤酒度，令到個啤酒咧焦糖化咗之後咧，就會更加多泡。下一步咧就係將呢個補佢哋啲生鐵啦，咁我淨係得呢啲不鏽鋼啊，咁就用呢個。3、2、1。Oh my god！ 炸咗一杯未炸？呢一杯係多幾多度？啲顏色上咧應該有少少唔同。佢話咧咁樣係會有焦糖化嘅嘛。咁我飲咗原本個味先。1664咯，有啲花香味啦，係咪咯？講咗咁耐，啲泡都仲係企住，真係多咗啲焦糖味喎，多一陣淡淡甜甜地嘅焦糖味，連啲泡嗰度都有嗰陣味。咁啲泡喺度而家咧都係企晒嘅，係幾正喎呢個方法。